Hello，大家好。又到黃小姐嚟同大家介紹單位啦。咁黃小姐嘅話咧，今日嚟到我哋嘅呢個公園裏邊啦嚇。咁今日嘅話咧，係要同大家介紹一套成個東寶灣目前嚟講總價最低嘅一套單位。哇！我哋現時嚟到呢個位置嘅話咧，可以聽到成個屋苑裏邊嘅話咧，有好多雀仔叫啦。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咧？咁仲有好多仲有龍船嘅聲音啦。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係就好似現時我哋大家睇到嘅呢個景觀一樣。咁佢嘅話咧係以園林綠植為主。咁佢嘅買多套47平方嘅一套單位嚇。咁佢嘅話咧就係冇海景，但係成個屋苑裏邊佢離海近啦嚇。咁佢嘅話咧係屬於我哋第3期嘅單位啦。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業主就算當時買翻過嚟嘅話咧，都要去到40幾萬啦。咁現時嘅話咧，只要12攞低佢啦。咁成個屋苑裏邊嘅話咧，東寶灣大家知道，有我哋嘅遊艇碼頭啦、水上樂園啦、海灘啦，咁仲有我哋嘅超市啦、有飯店啦。有咖啡廳啦等等，咁呢個季節嘅話咧，其實成個屋苑裏邊人少係正常嘅，因為成個海邊佢呢個季節佢人都係會比較少嘅。咁到夏天嘅時候咧，咁佢人流就會大啲啦。咁海邊嘅單位就好似溫泉一樣，咁海景就夏天多人，咁溫泉嘅話咧就冬天多人。所以現時我哋呢邊嘅話咧，佢就係咁嘅屬性啦嚇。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適合乜嘢人群咧？就係適合如果我哋係想買翻過嚟，淨係過嚟吹下海風、睇下園林綠植，又想以少少嘅價錢買一套比較大型嘅屋苑裏邊又屬於自己一套單位嘅話咧，我覺得係 OK 嘅，因為佢嘅價錢擺喺度嘛。咁如果係長者朋友唔中意住得太高嘅，咁我覺得可以考慮一下我哋接落嚟要睇嘅呢套單位。咁成個屋苑嘅話咧，呢種單位目前嚟講嚇，就係放咗呢一套出嚟，其他單位基本上都要去到同樣戶型同一座樓嘅話咧，都係16萬幾啊、17萬幾啊、18萬幾都有嘅。咁現時呢個價錢嘅話咧，係算係比較低嘅。咁嗱，成個小區裏邊嘅話咧，雖然係喺半山上邊嚇，但係我哋可以坐我哋嘅穿梭電瓶車可以出去啦，可以坐我哋嘅濱海專線啦，可以出到去啦。咁跟住嘅話咧，亦都可以搭我哋嘅呢個京橋巴士翻到去蓮塘或者羅湖口岸嘅。咁如果大家對於交通啊、飲食啊、買嘢啊有咩唔明嘅，咁都可以添加黃小姐嘅呢個聯絡方式啦、微信啦，或者係我哋嘅 WhatsApp 都係可以聯繫到黃小姐嘅。咁而家嘅話咧，我哋就事不宜遲，上去睇一睇今日要介紹嘅呢套。好啦，咁現時嘅話咧，就上到嚟我哋嘅呢個單位裏邊啦嚇。咁黃小姐嘅話咧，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單位，雖然佢係屬於東寶灣嘅，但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就真係一啲海景都冇嘅。咁所以接受得到望園林綠植為主，但係嘅話咧，單位佢哋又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話咧，我覺得呢一套單位都算係 OK 嘅。咁點解咧？因為佢嘅價錢足夠低啦，跟住我哋現時見到嘅呢啲家私，佢又全部配齊俾我哋。除咗露台嗰個洗衣機係唔帶嘅嚇，咁其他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帶埋俾你嘅。咁所以嘅話咧，10零萬甚至連價好少少嘅車，我哋都買唔到，但係可以喺呢度買到一套47平方，成個單位內籠嘅開間係去到咗7以上嘅，咁所以我覺得都算係 OK 啦，而且佢嘅樓齡會比較新淨啦。從我哋呢度去翻我哋嘅呢個海灘啊，去翻我哋嘅遊艇碼頭，其實都唔會話太遠啦嚇。咁跟住嘅話咧，我哋搭川振通又可以嚟到我哋屋苑樓下，喺呢邊樓下嘅話咧，佢又有一個提貨點啦，譬如我哋嘅美團啊。我哋嘅呢個拼多多啊，咁喺上邊買菜，咁佢都係可以喺呢邊樓下喺車庫叫做係負2樓嗰度可以提貨嘅。咁呢邊嘅話咧都係第2天到，咁今日落單嘅話咧，第2天就可以攞貨噶啦。咁我哋成個單位嘅話咧，家私都係齊全嘅。咁我嘅話咧都會逐一去同大家由入門口開始睇起啦，跟住再去睇下我哋嘅露台究竟點樣嘅一個情況，好唔好？佢首先嘅話咧，呢個係一個低樓層㗎，咁所以嘅話咧係喺2樓啦，可以同大家講。嗱，下邊嘅話咧係我哋嘅呢個架空層啦，咁架空層嘅話咧佢係做咗6米嘅呢個高度，所以嘅話咧，我哋可以平時嚟到呢度空中花園呢邊去散步啦，都係 OK 嘅。咁佢嘅呢個走廊嘅話咧，採光其實都可以嘅。嗱，我哋現時嘅話咧就入到嚟呢度啦。咁就直接去睇睇我哋今日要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單位嚇。咁佢嘅話咧，主要就係園林為主啦，最重要係價錢夠平嚇。入嚟嘅位置咧，佢呢種戶型嘅格局基本上係一樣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做咗乾濕分離嘅呢個譬如我哋現時睇到嘅呢個坐廁啦、洗手盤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咁嗱，大家可以見得到啦。跟住沖涼嘅位置其實都 OK 嘅，呢種戶型嘅話咧，即係睇嚟睇去無非都係咁樣啦。做咗乾濕分離，因為2期嘅話咧，譬如呢種47平方佢係冇乾濕分離嘅。咁呢一邊嘅話咧，佢又有做乾濕分離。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我哋洗手盤啦。嗱，我哋出翻嚟，咁洗手盤，譬如我哋出翻嚟呢邊嘅話咧，嗱。佢呢度佢雖然係南北對流下，但係都要關住個門，因為佢東南位嘅話咧，個風會比較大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廚房啦。廚房嘅話咧，佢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嚇。咁你如果係我哋後期要用氣嘅話咧，就可以將個廚房改去露台。咁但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景觀就以綠植為主啦。
咁出翻嚟呢個位置，我哋可以見到，首先呢邊係一個大嘅雙人位嘅梳化啦，實木梳化加我哋嘅實木茶几，嗱，仲有呢個電視櫃嘅位置、雪櫃啊呢啲，基本上就係、可以拎包入住啦，因為佢連衣櫃都配埋俾我哋噶啦。跟住呢度2張米2嘅床啦，米2嘅床嘅話咧，後期我哋其實可以拍埋一齊，跟住變成一張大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嗱。呢個位置，你睇我開門嘅話咧，咁嗰個入戶門就已經關咗啦，仲要風係會比較大嘅。成個嗱，我再同大家去講翻一下，山崎呢邊嘅話咧，佢嘅地磚全部都係採用呢個進口嘅地膠嘅。咁佢到咗譬如回南天啊，咁佢就可以做到防潮防霉嘅一個效果嚇。咁大家會覺得，呢個廁所呢邊後期我哋自己可以裝翻個窗簾啊，或者係啲百葉簾啊，都係 OK 嘅。嗱，再嚟翻呢度咧，我哋可以睇到衣櫃嘅位置、電視台嘅位置。其實就係簡簡單單一個單間啦，最重要就係嗱出翻嚟露台呢邊咧，咁可以見到我哋嘅呢個煤氣錶啊，咁佢都未裝，係裝咗個電熱水爐嘅。洗衣機嘅話咧，佢後期會帶走啦嚇。咁我哋可以見到成個露台佢個開間係達到咗3.9米嘅，其實都好闊啦。你睇有3件磚有多，咁佢內籠嘅深度嘅話咧，已經係闊到去2米以上嘅。咁佢呢度主要望嘅就係我哋嘅登山道嘅呢個景觀啦。我哋可以見到旁邊有好多呢啲綠植嚇。咁我哋下邊呢啲咧，呢個樹係黃花風鈴木嚟嘅，呢個可以同大家講，即係嚟緊去到2、3月份咧，呢邊係睇呢啲開花啦嚇。咁主要嘅話咧，呢個就係非常之親近大自然嘅一個單位啦嚇。會，其實如果夏天能見度高嘅時候咧，咁佢係可以直接望埋藍天白雲嗰種景觀嚇，就係唔望海，咩都望，就係唔望海嚇。咁但係呢一套單位可以攞低啦，係咪？其實性價比都係 OK 嘅。嗱，咁成套單位嘅話咧，我哋就已經全部睇齊晒啦。咁單位裏邊嘅話咧，因為佢之前係做過呢個出租啦，咁所以嘅話咧，牆身係有少少呢個劃痕嘅。跟住家私嘅話咧，佢齊全，除咗頭先講佢嗰個洗衣機唔大，但係你正常買個洗衣機嘅話咧，1000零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我哋其實就買個洗衣機就可以入住。咁我覺得呢套單位適合啲咩人群咧？首先想要以比較低價嘅呢個銀碼啦，比較便宜嘅呢個銀碼入手一套，即係近海邊嘅單位啦。跟住係又中意望呢啲園林綠植嘅，咁又唔一定話一定要求望海景㗎。咁我覺得呢套單位係適合嘅，最重要就係佢只需要洗。咁嗱，加上嘅話咧，家私又係齊全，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咁山崎呢邊嘅物業管理費嘅話咧，係2個6一平方。咁佢實得面積嘅話咧，其實係比較大嘅，因為呢種單位套內嘅開間係去到咗3.9米，所以佢實得面積係會比較大啦。跟住洗手間嘅話咧，又做咗乾濕分離啦，咁我覺得都係 OK 嘅。而且整體嚟講，呢套單位冇咩地方需要執，除咗呢套單位就真正係唔望海，但係嘅話咧，佢係全場最低嘅一套單位啦嚇。目前嚟講係成個核整都冇彎，呢個同樣面積裏邊樓齡深嘅面積裏邊，佢嘅價錢係最低嘅一套。咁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又想要以低嘅銀碼買一套屬於自己嘅養老屋嘅話咧，咁我覺得呢套 OK 嘅。跟住東部灣嘅話咧，每一座樓佢每一期都係有對應嘅呢個物業管家。咁如果唔想煮嘢食，咁我哋可以去業主飯堂啦，去我哋嘅呢個酒店飯堂啦，都係可以滿足得到你嘅1日3餐嚇。辦飯卡1個月600蚊，如果係酒店嘅話咧，碟頭飯20蚊一份嘅。咁我覺得呢個價錢唔算貴啊，係嘛？咁我哋成套單位咧就已經帶大家睇齊晒啦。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咧，或者係想要了解更加多嘅信息嘅話咧，其實可以掃視頻上方嘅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聯繫到黃小姐嘅。咁另外黃小姐嘅內地電話號碼嘅話咧係15768462223，15768462223。如果大家感興趣，記得聯絡黃小姐啦。咁今期呢集單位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喎，拜拜。